一定唔好怕苦。攝影係一個體力勞動、腦力勞動兩個相結合嘅。如果你冇呢個常識，你就不可能影到呢啲相。你而家玩下第二個，同我哋咁嘅年代，可能都有60年，有冇咁多作品？梁慶球，咁啊佢就俾電話我，佢阿公啊，你好多相，我啲街區咧有展覽廳，可唔可以嚟呢度展覽？我好啊，我嘅相都希望有出路啊嘛，係俾人睇嘅，唔係收埋嘅。佢就話要澳門嘅，即係60、70年代至到80年代嘅應該。呢個相係咁樣講下咧，都好多人可能有啲未見過嘅。嗰個居民嘅聯誼會，我咧攝影學會嘅會員啊，我都感覺得攝影咧係一個非常好，係一個歷史嘅見證，係一個非常好嘅藝術。但係易學難精，所以話攝影咧，除非你迷，一迷咗咧，你一定要做黑房。如果你唔做黑房咧，你俾人哋1個禮拜後先有，個晚黑已經知道結果啦。如果吹乾咗，有風筒吹乾咗個菲林啊，即晚放得，一放大咧，放大過程好開心嘅。大橋得獎嗰個，得個金標嗰個，係得獎我嘅評語啊，構圖大談。如果講咧，嗰個流嚟嗰張梗係新嘅靚啦，但係如果影翻呢一張，冇可能啦，就嗰個景物變細啊，多咗發展咗啊嘛。嗱，嗰個如果嗰條橋喺呢度就冇睇噶啦，一定係做呢個。如果你家下收回多新葡京啊、中銀啊，中銀就後來起嘅啫嘛，加埋咧葡京側邊嗰啲樓宇啊，舊時冇嘅，又係一路起埋喺度嘅，所以澳門嘅變化好大嘅。影翻啦變晒咯，屋變啊！呢間屋啊，多咗呢間屋起高咗，嗰隻屋嘅屋瓦同啲樓梯平嘅，即係禮拜日嚟影，即係呢度嗰啲光啊，有人物行嘅咧，我影好耐㗎，我影咗有個細路哥就揾佢同嘅嗰張，兩個修女嘅係2張啫嘛。